喺小兒用藥上面咧，用得最多嘅應該就係退燒藥啦。但係發現咧，唔少人喺應用退燒藥嘅時候咧，都存在唔少嘅誤解㗎喎。尤其是係當家長面對住小朋友發燒燒到38度嘅時候咧，佢哋真係會好擔心，好想即刻就餵佢哋食退燒藥，因為擔心咧發燒會造成病情惡化啦，又或者係會燒壞腦咁樣嘅。你係咪曾經都有咁樣嘅疑惑同困擾呢？如果係嘅話咧，今集你好應該留低聽一聽啦，因為咧過早咁樣使用藥物咧，有可能反而會拖累咗小朋友嘅病情㗎喎。首先咧，大家要清楚知道啦，發燒嘅本質到底係點樣嘅一回事先。其實咧，發燒並唔係一種病嚟㗎，佢只係我哋身體咧去對抗病原體入侵嘅時候嘅一種自然嘅免疫調節反應。當細菌病毒入侵嘅時候咧，我哋嘅免疫細胞咧就會釋放出信號啦，去通知我哋嘅下丘腦去調節體溫，令到體溫升高。咁呢個時候咧就造成到我哋所講嘅發燒啦。我哋要令到體溫升高咧，因為咧當體溫升高嘅時候咧，係會激活到我哋嘅免疫細胞啦，而提升到我哋機體去抑制病原體繁殖嘅能力，並且咧有效咁樣去清除病原體嘅。咁所以咧，其實發燒喺某一程度上面咧，對我哋嘅身體恢復咧係有一定嘅幫助嘅。而且有研究顯示，當我哋嘅體溫升高到38度半左右嘅呢個時候咧，我哋嘅免疫系統嘅戰鬥力咧係最強㗎。所以如果家長你太早去用藥物咧，強行幫小朋友去降溫嘅話咧，其實係會減弱咗小朋友個免疫力，有可能咧會令到病情拖得更耐㗎。